送。翻返嚟都市人情第二節嘅健康解碼星期二啊！呢一節咧請嚟咧註冊中醫師李廣企喺度咧，想同大家從中醫學角度咧繼續講下呢個脫髮問題嘅。歡迎晒你，李中醫師。你好 William，兩位好。其實從中醫學角度嚟講咧，即係脫髮咧算係一個乜嘢嘅病嚟嘅咧？其實脫髮咧既係一個生理現象，亦都可以係一個病嚟嘅。因為咧古書裏邊咧都有提及啊，就係《黃帝內經》咧就話咧女子咧57即係35歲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咧面黑、面燶。就膚色冇咁好，同埋咧就會咧就甩頭髮噶啦。咁男人咧就係58即係40歲咧，佢就開始頭髮稀疏啊，就會咧牙又會鬆啲啊，咁啊頭髮咧又開始甩噶啦。咁呢個係自然嘅生理現象啦。咁如果話你20歲就開始甩噶咯喎，咁咧就可以當係一種病嚟醫治㗎。而家都市人都好早啦，開始甩頭髮。係啊，有啲10幾歲都開始甩㗎啦。譬如有啲15歲嘅細路女啊，打機太多啊，學業緊張啊，又夜瞓啊，咁都可以甩得好多頭髮。咁同我哋嘅臟腑有冇關係咧？譬如唔同位置甩嘅咧，又有冇唔同嘅咧？其實我哋成頭嘅頭髮咧，都係同2個臟腑最有關嘅。第一咧就係肝，因為中醫講咧肝藏血，收埋我哋嘅血液。如果血液充足嘅話咧，咁我哋咧個頭髮就會茂盛。係啦，咁第二咧就係腎啦，腎咧就藏精。咁同埋咧就其華在髮，我哋嘅頭髮咧好似我哋嘅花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一個人咧腎精充足咧，就好似頭髮開花，好茂盛、好靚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好似即係煩惱啊、壓力大，你都話咧會甩頭髮㗎啦。點解會影響到頭髮會甩嘅咧嚇？因為咧一個人嘅煩惱咧，主要都同佢嘅慾望有關嘅。一個人咧就思慾無窮，就暗傷精血。咁即係話咩意思咧？你唔喐都好啦，喺度猛咁諗嘢啦，想買啲咩啊，買啲乜啊，咁咧又做唔到喎。咁於是乎呢啲煩惱咧就會傷咗你啲精血。頭先講啦，腎藏精，肝藏血。咁呢2樣都傷咗嘅話咧，你嘅頭髮就唔可以開花啦，同埋咧就冇乜營養啊，冇乜血啦，佢就會容易掉落啦。咁所以咧呢啲頭髮咧就會同壓力亦都好有關係。如果從現代醫學睇咧，就係話壓力令到個毛囊收縮，咁啊營養供應咧就唔夠，咁令到咧個頭髮咧容易脫落啦。頭先西醫提到咧，即係其實天氣咧都會影響呢個即係脫髮嘅問題㗎嘛。咁中醫又點樣睇呢個問題咧？其實咧無論乜原因都好咧，就係話佢唔夠血佢就甩㗎啦。咁如果天氣凍嘅話咧，溫度低咧，佢個髮囊咧係會收縮嘅。咁同壓力影響嘅效果都係差唔多，即係話佢會收縮。咁啊局部嘅供血唔好啦，咁啊特別容易有一啲譬如話斑禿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咧自然嘅脫落都會多咗㗎。咁所以會有個現象就發覺冬天係甩頭髮多啲嘅。咁如果出街嘅時候，即係成日戴住頂冷帽咧，可以護下嗰啲頭髮，護下個頭，咁會唔會好啲啊？嗱，如果覺得個頭皮係凍嘅，個頭凍，戴個冷帽係可以保暖同埋令到氣血好啲嘅。咁我哋可以自己做一個簡單嘅測試，就係摸下自己個頭皮個肩頂部呢個位置，頭頂係咪溫暖嘅咧？如果係溫暖嘅話，都係唔使戴帽啦。好似我哋咁樣都唔使戴帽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唔係1年4季都戴帽嘅喎。係啦，咁就係喺譬如夏天嘅時候，我哋好焗㗎嘛個頭。如果你仲戴帽嘅話咧，其實頭油咧係會增加嘅。咁如果頭油增加咧，就會容易有一啲毛囊嘅堵塞啊，或者係頭皮發炎啊、生癬啊咁樣就會可能對個脫髮仲更加嚴重啲添。咁即係其實脫髮咧同飲食都有好大嘅關係啦。我見有啲即係韓國人士啦，啲頭髮咧好濃密啦，又黑啦咁樣嘅。咁其實同佢哋嘅飲食習慣有冇關係咧？又真係？可能都有啲關係嘅。咁因為咧韓國人咧就係嗰個水土咧就冇咁話濕熱啊。咁香港嘅地方咧食嘅嘢咧就係好豐富嘅，每個國家嘅嘢都有食得到嘅，同埋咧食嘅嘢比較油啊，中意打邊爐啊，咁咧又夜瞓啊，咁所以咧香港人嘅脫髮現象咧，似乎都係會比韓國咧就會嚴重啲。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喺生活方面咧就少啲食煙啊、飲酒啊、食油膩嘢啊，咁就會令到我哋咧清淡啲，咁個頭髮咧就會健康啲啦。咁應該食乜嘢？如果係咁？如果食係咁咧，就可以譬如話你係頭油多嘅，咁你可以食啲薏米啊、淮山啊，咁樣呢啲都可以嘅。從3方面，嗱健脾嘅話咧，就係食茯苓。茯苓咧係可以健脾同埋好清淡嘅，咁令到我哋咧個脾胃好，就運化啲血液咧可以供養俾頭髮啦。咁第二咧就係補血。咁補血咧就可以食山地，我哋有時會食山地湯，煲完出嚟咧黑掹掹，唔係咁好飲係咪啊？咁你可以咧加啲龍眼肉落去嘅，或者係其他配搭令到佢好飲啲。咁山地呢樣嘢咧可以涼血補血，咁可以咧對男女都好好嘅。係啦，第3樣嘢咧就係補腎嘅，補腎嘅食物咧有好多。
大部分咧黑色嘅食物都係可以補腎。咁我就介紹呢個黑芝麻俾大家可以當呢個保健食品咁樣食啦。咁黑芝麻咧就可以補血啦、補腎啦咁樣，所以咧3方面肝脾腎都調養到嘅話咧，咁頭髮咧就會健康啲啦。咁除咗喺食物方面啦，咁中醫咧都會點樣去醫治脫髮呢個問題㗎？仲有咩方法㗎？係中醫咧就要睇翻佢係咩類型嘅脫髮啦，譬如係鬼剃頭嘅，冇咗一笪頭髮，咁可以攞塊薑咧就叮一叮佢10秒鐘，呢塊熱嘅薑咧可以捽嗰個頭皮，刺激翻咧佢嗰個髮廊咧嘅生長，因為呢啲咧係免疫系統失調嚟嘅。咁如果你係雄性型嘅脫髮，你攞個薑去捽咧冇乜效果，冇乜用嘅。咁有乜辦法咧？呢樣嘢？嗱，如果係雄性型嘅脫髮咧，世界上咧仲未有一個好有效嘅方法嘅，咁但係唔代表冇方法嘅。咁中醫咧會用一個咧補腎啦，同埋咧食中藥啦、針灸嘅方法咧去醫治嘅。咁一定要咧，佢仲有一個髮廊喺度先有得救喎。如果你用隻眼望落去咧，佢個窿即係嗰個髮廊已經冇咗啦。咁你想吉翻個窿出嚟咧，係唔得㗎，係唔可以嘅。所以咧，及早醫治係最緊要，病向淺中醫。係啦，好。不過最好都係咧，即係能夠預防嘅最好啦。有冇啲生活習慣其實即係我哋平時可能係做錯咗，會影響呢個即係頭髮生長咁樣㗎？會㗎，譬如而家好多人中意染髮啊、吹頭啊咁樣嘅。我哋吹頭咧有時咧好急㗎嘛，攞好熱嘅風筒去吹個頭皮，咁咧好似幫佢焗桑拿咁樣。你諗下個頭皮咁熱嘅情況底下咧，個髮廊係會一定嘅受損嘅。咁所以咧太近距離吹頭咧係會傷到嘅。咁另外咧有啲譬如話好特別嘅嗜好，譬如話有啲係跳 break dance， 你攞個頭咧喺地下轉啦，咁轉得多咧，你個頭皮咧就會可能轉傷咗，會甩頭髮變成地中海嘅，或者係戴啲好緊嘅帽啊罩住咗啊，或者你好中意打邊爐啊，咁就會吸收咗好多油分啊，咁令到咧個頭髮咧就係太多油，咁反而咧令到增加嗰個脫髮機會嘅。係咁啊，間唔中飲下啲咁嘅補益嘅湯水咧，都可以幫助到嘅，係咪？冇錯啦，而且咧仲要好有恒心咁飲先得嘅，就唔係1個月飲一次，要每個禮拜飲一次，咁先至會有效。因為我哋南方人咧都好着重咧呢個湯水嘅調養嘅。咁今日咧就有2款湯啦，咁啊比較廣譜啲嘅，適合咧即係男女飲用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咁第一款咧就叫做首烏山地當歸湯，係啦，咁呢一個湯咧就可以咧首烏咧就可以強筋骨啊，同埋咧抗衰老嘅。咁啊山地咧可以涼血啦，咁當歸咧就可以抗呢一個抑制呢個雄性激素嘅。咁絕大部分人咧，無論男女咧，都有脫髮都係因為雄性激素過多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呢個當歸一定要加落去嘅，就唔使擔心咧會唔會令到荷爾蒙失調啊，增加咗一啲咩疾病嘅機會啊，都係唔會嘅，因為呢個係植物雌激素嚟嘅，係啦。呢個湯係唔錯噶，咁加唔加肉咧就係悉隨尊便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就係一個甜品啦，就叫做呢個何首烏、淮山同埋黑芝麻嘅。咁將佢哋所有嘅材料咧都磨成粉，磨成粉之後咧，你用20克至30克咧沖熱水嚟當呢一個早餐嘅營養飲品嚟食咧，每日飲少少咧，咁持之以恆咧，大約半年度咧就已經有效噶啦，就會見到咧頭髮越嚟越茂盛啦，甩得慢咗，即係咧茂盛就唔容易發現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要生多咗30% 先感覺到㗎。但係咧甩少咗就會好快知道，大約咧1、2個月已經知道㗎。係咁，但係一般咧，如果我哋平時梳頭咧，都有個方法咧，可以令到咧，即係啲頭髮都健康啲嘅喎，係咪？冇錯，係啦。咁啊，髮常梳啦，中醫講。咁梳頭咧就係咁樣梳嘅。如果攞5指梳嘅話咧，就梳呢個膽經，咁樣掃佢，咁樣可以減壓、減頭痛，同埋咧令到佢膽經通暢。我聽人講話用一啲即係牛骨梳係咪啊？冇錯啦，係啦，牛骨梳咧就冇靜電。嗱，如果你屋企有啲膠梳頭咧，好容易引起靜電嘅脫髮嘅，因為棘住咗啦，所以咧就我哋盡量用一啲木梳或者係牛骨梳，咁就冇靜電啦。咁就呢度咁樣梳。咁有啲人就話咩敲打呢個位嘅又？係啊，無論敲打咧或者按摩咧都可以嘅。我哋喺洗頭嗰陣時咧，我哋咁樣按個頭皮啦，可以咁樣按，刺激啲髮廊，令到佢好啲。主要咧係按到佢冇咁緊張，因為我哋通常咧緊張咧就會頭皮收縮，咁好似罩住個頭咁樣。我哋可以咁樣按下呢啲頭皮咧，放鬆翻，嗰個人咧壓力少啲，咁啊甩頭髮又會好啲啦。